衰仔仲想走？你走得過我咩？啊！攞嚟啊！爹先問我攞唔攞嚟啊？信唔信我一刀鋸你啦？攞嚟啊！路一哥，我請你過節你唔嚟，反而嚟呢度請人飲酒啊！路一哥，我都係爭你兩皮嘢啫。路一哥，你唔使咁嬲嘅嚇。我第日咧，我一定會還翻俾你。死啦！你出去問下全世界，我請人從來冇下次。路一哥，我錯啦，我錯啦，路一哥。路一哥請你過兒童節，夠膽爭路一哥嘅錢啊！我打死佢！激死！小馬，誒，大佬，配音啦。嚇？呢部片冇配音喎，就係咁噶啦。Lon，翻嚟，大佬，咩人嚟嘅？編劇啊嘛，生嘅。嗯。大佬，快啲！你而家係咪當我3歲細路啊？大佬，佢係賣牛雜嘅死鴨仔嚟嘅啫！唔係啊，大佬，佢就係嗰個大學生，就係上報紙放禮炮嗰隻。你睇下，係咪啊？再嚟，多謝咁多位啊！大佬，
佬啦！取通知書啊！哎呀，多謝你啊，局長！程寨章出咗個大學生，我何家出咗個狀元啊！耶！大佬，咁我唔可以將功補過，唔使打我。賴全就喺隔離，要點做唔需要我教你啊！收到。坐。坐嗰度。入邊講緊乜嘢？我會俾佢一個無法拒絕嘅條件。呢句啦。其他嘅一於交俾我啦。有啲料到啊！食啊！唔使啦，唔該。仆街仔，大佬叫你食你就食。我同你講幾多次，唔好咁嘈。得啦，食啊！你哋屋企嘅牛雜都幾好食嘅，知唔知我今日揾你過嚟係做乜嘢？買牛雜？你咪讀書讀懵咗啊！編劇聽過未啊？我想拍部電影，你幫我寫個故事。我學金融嘅喎，大佬，呢個仆街賴全都係軟腳蟹嚟嘅，冇打兩下就招啦。佢話要佢妹嚟賠錢，佢妹就係嗰個何聲我大佬肥七條女人賴三妹。啊！呢個肥七真係對個女人好喎，又係車又係房，10隻手指全部都係鑽戒。啊！呢個仆街有時間瞓女人，我哋青我大佬叫佢嚟食飯嘛。賴三妹講乜嘢？大佬，你知道賴三妹？講。屌！話起個女人我就把幾火啊！我打電話俾佢，佢仲話同佢阿哥斷絕咗關係啊！仲直接吸咗我電話，我頂你個肺！帶佢過嚟。把人帶過嚟。跪低啊！跪低！兩個，我個妹唔肯認我都冇計喎。兩個，我求你啊，你放我。掹咗佢嘅指甲。冇啊，兩個，你放我嚟放我。行啊！啊！揞住佢。咪喐啊！再嚟個。自己諗一隻手指，錄一哥幫你諗3隻手指。兩個，我去揾我阿媽，我去揾我阿媽。兩個，你放過我啊！你放過我啊！一隻啊！
兩哥，冇啊，冇，兩哥。掰開隻手指，送貴俾賴三妹，叫佢同肥七講，今晚10點，青龍大佬喺鳳台夜總會等佢嚟。大佬，你捉賴全本嚟就係為咗揾肥七係嘛？你度屙乜嘢啊？大佬你真係智勇雙全啊！呢啲嘢我知，我做呢啲嘢。呢個製片廠做得我都生晒毛啦。我唔派你去，梗係有其他嘢俾你做啦。劈邊個？指邊度打邊度。你啱先講乜嘢話？我係學金融㗎。哦，仲有咧？我識寫劇本。好好，返屋企啦。企喺度。攞埋啲錢，幫6·1哥做嘢，錢唔使有。大佬，呢個僆仔我帶嚟啦，唔同有咩吩咐？去玩咯。好，嚟啊！喂，大學生3日啦，劇本啦。人魚公主為咗再見人類王子一面，毅然同海巫交易，忍痛割捨美。奇，呢度。換來雙腿嚟到陸地，當佢踏上陸地，每一步都如刀割。大聲啲！仍滿懷希望咁尋找住王子嘅身影，然而佢唔知呢片港口嘅城市陰影，已盤踞住令人聞風喪膽嘅雙刀黑幫大佬。黑幫大佬掌握住城市嘅地下交易。呢個大佬仲識雙刀？啊！係咪好威風啊？哦，飲多杯，再嚟。避乜嘢啊？唔好同我出蠱惑啊！想寫埋我入去？大學生。啲錢唔係咁樣賺㗎，重寫。而家。哦。
咁我係學緊王啊嘛，邊識寫劇本？屌你嘅，邊個啊？大佬，大佬啊！朝大哥要去製片廠查崗啊！阿嫂都喺路上啦，已經。快啲叫醒佢哋！係沙針啊！我起身，翻製片廠。我要翻行學啊！啊！走啦！10分鐘翻咩學啊？我俾10分鐘你寫個新故事出嚟，唔係我刀懟死你！等陣。快啲啦！我請你過兒童節㗎！